炒股其實主要研究兩個事情，第一就係判斷當前嘅趨勢，究竟係向上嘅牛市啊，向下嘅熊市，定係不停震盪嘅猴子馬騮市呢？第二就係喺唔同嘅趨勢中，點樣選擇出啱嘅入場點同埋出場點，而唔係盲目跟風呢？如果大家仲未搞清楚呢兩個問題，咁跟住落嚟嘅視頻一定要認真聽啦。今期視頻炮姐將會分享點樣利用唔同嘅輔助線判斷翻出入場嘅技巧。我哋會將版面上面呢個保力加通道咧 set 翻喺20同埋2即可噶啦。咁 K 線咧就會即刻係有3條線啦，分別喺上面嗰條叫做上軌，中間咧就叫做中軌，下面嗰條咧就叫下軌嘅。接下嚟我會介紹6個咧保力加通道常用嘅方法，而且每種方法都會有個發達口訣嘅，方便大家咧記憶同埋應用，大家記得抄低咯。第一種就係3線向上，買在中軌，賣在上軌。如果3條線都係向上嘅話，說明呢隻股票係趨勢向上嘅。如果配合翻一路升一路成交大上嘅底下，呢個更加一個非常之好嘅上升趨勢。第二種3線平走，買在下軌，賣在上軌。如果3條線都平走嘅話咧，其實咧說明個市咧都係一個嘅顛簸震動嘅狀態嘅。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啦，我哋通常可以咧喺翻下軌附近買入嘅，喺上軌附近賣出。一般嚟講啦，呢種操作咧係可以攞到5%至10%嘅收益㗎。下一種就係3條平均線都係向下㗎，咁證明咧趨勢都係向下嘅。但係點樣向下嘅趨勢啦，都會有中途反彈嘅。你見到呢個策略可以係適當嘅市況嘅話咧，喺下軌咧買入，中軌就係沽出嘅，千祈唔好貪心啊，否則就好容易俾人打翻轉頭噶啦。不過咧，投資者應該係適宜保持呢個觀望態度嘅，唔好輕易參與翻，咁賺個小錢就係可以噶啦。第5種就係咧，好似圖表上面呢一種啦。又唔上又唔落，3線收口方向不明嘅，適宜保持觀望啦。如果3條線咧開口不停縮細咧，說明個市況咧並唔好㗎。喺呢個情況底下咧，我哋最好齋及唔好做啊。等到市況出嚟咧，先至係考慮去入場嘅。哇！如果見到呢一隻超級無敵大喇叭咧，就應該超級開心啦。個保力加通道啦，向上軌咧大幅擴闊啦，咁證明翻個成交配合嘅話咧，就係大爆在即嘅。咁大家見到呢隻行情嘅話咧，記得要坐定定，唔好亂咁走佬啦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出咗場咧，好難會入翻去㗎。希望大家喺2026會見到更加多呢啲咁嘅行情。而最後呢一隻啦，就係一個嘅無敵嘅下降軌啦。咁好明顯啦，3條線都係向下開口大裂口，從來都上唔到中線，大型下降軌嘅。咁呢一隻適宜用翻啲衍生工具咧，係進行一個追沽狀態嘅。咁譬如一啲今年嘅汽車板塊啦，好容易會出現呢隻走勢嘅。有咩唔明，記得 follow 我金融啲炮，或者係 inbox。